成日聽人講做自媒體好難，要選題夠爆，要樣夠靚，又要識講嘢先至紅到。根據我哋做咗咁多年新媒體運營嘅經驗，嗰啲大 V 點解可以跑到出嚟？佢哋都淨係堅持咗3樣嘢。第一就係真人出鏡。你諗下，你開個賬號想賺錢，其實你個樣就係你嘅名片。人哋掃到你條片，睇到你個樣，感受到你嘅風格，佢就會知道你嘅風格同佢夾唔夾，係咪可以信任你？就好似我哋交朋友咁，第一眼就會知道同你有冇緣㗎啦。有人話驚俾啲同事啊、屋企人見到好尷尬，但係你諗下喎，就好似你開鋪頭，你又戴住面具去接客，咁樣有咩分別呢？圖文係會有流量啊，但係呢啲內容吸引到你嘅客戶呢，佢好多時候都係攞完資料就走㗎啦。真人出鏡呢，先可以建立到信任，先可以真正成為你嘅客戶。第二個呢，就係要利他。以前呢，嗰啲賬號好多都係通過一啲誇張啊同埋啲炫富嘅標題去吸引關注嘅。咁而家呢啲其實都消失咗。而家啲客戶呢，會越嚟越理性，需要一啲真正有價值嘅內容，情緒價值、乾貨價值或者信息嘅價值，至少都要有滿足到一樣。換轉你係觀眾，你睇咗10條片你都學唔到嘢，咁你又點會上去跟進呢一個賬號呢？所以其實唔使玩咁多花神，只要真誠咁去分享你真正去識嘅嘢，就會吸引到同頻而且願意為你埋單嘅人。第3個就係重複。做內容最緊要係咩啊？就係曝光啦。點解我哋建議你做矩陣呢？因為人哋做 IP 背後都係成條 team 喺度同佢打仗。等運氣去同你分流量，不如我哋用視頻數量嘅確定性去對抗平台不確定嘅傳法。自媒體呢，遲早會變成必備役嘅樣，就好似我哋學車化妝一樣，多試幾次就會上手。我哋有一整套完整嘅打法，點樣做爆款，點樣選題，點樣變現，一睇就明。如果你都有想法，歡迎 PM 我哋攞走呢個方法。幫我點個關注啦，你就係自己人啦，後面仲有更多嘅獨家資訊分享俾你哋。